好啦，各位學員你好啊，都好耐冇見啦。相信學生咧都知道咧，因為有個新嘅元朗考試噶啦。嗰間新學校咧就叫做安佳駕駛學校。佢咧裏邊有3條考試路線嘅。我今日咧我就會帶各位學員行一行啊，嗰3條路線係點行，同埋啲咩要注意。我哋要事不宜遲啦，而家差唔多開始噶啦啊。出啲路口咧要特別望清楚呢個左邊有冇車嚟先，一定要。我哋耐心等候，因為左右兩邊都好多車。留意咧，一陣間你哋學生咧一轉右側咧，學校轉右側有個臨時燈位嘅。嗰度咧同呢度好相似噶。你會發覺咧，左邊好多時咧係會有好多車會衝埋嚟噶，同埋右邊冇車嚟嘅，要特別留意下咯。因為同埋咧一轉彎嗰個臨時燈位咧係好短時間嘅啫，學嚟一定留意下，夠唔夠位入翻去裏邊嘅燈位，嗰個臨時燈位喺裏邊。嘅耐心等候啦，睇下左裏面有冇車先啦。好啦，前邊咧就係嗰個臨時燈位啦。我哋睇一睇個路口，就係呢個路口啦。我哋咧就通常喺呢度就考試出車嘅。一出嚟咧，你見到突然間有個前邊有個臨時燈位嘅。呢度咧好多學生咧出路嗰時咧，我哋頭先咁一定要望清楚你嘅左手邊係好多車飆出嚟嘅，同埋出車時特別睇埋右邊對面冇車嚟緊咯。呢個路口有少少偏難嘅，但係又咪真係咁誇張難到咁犀利咧？就未去到嘅。睇清楚左右兩邊冇車咧先出咧，其實就可以噶啦。應該前面嗰條路咧會稍為窄嘅，學生留意下直去之後咧，留意會唔會踩線。好啦，有呢條公路嚟噶，開車咧首先望一望你左右有冇啲外賣電單車喺側邊爬頭。白綠燈亮起啦，我哋繼續直去。由於條路有啲偏窄噶，盡量留意翻兩邊咧有冇踩線。行到盡頭咧，前面有個路口咧係轉你嘅右邊嘅。由於切忌超速啊，條路好直噶。但前面個路口咧，千祈咧我哋轉彎咧唔好踩角啊！喺你嘅斜對面咧有個角位係唔踩得噶，留意下。我哋打個右燈。呢度轉彎前咧一定要回頭望，確保你嘅後方有冇人逆線。我哋咧就先行嘅考試嘅第一條線。我哋總有3條路線嘅，有2條線係轉左嘅，一條線係轉右。我先轉左。行咗第一條線先，記住1同3線咧都係左轉。我喺個路口度睇停低嘅車先，因為點解要確定你嘅右方有冇車嚟緊？再冇車啦，第一轉彎有死車，我哋一出去咧就打定個右燈，出咗個回頭望動作去擇線。呢啲車係要擇線處理或者去挨右處理，總之係做一個叫做越過障礙嘅次序。停埋之後咧就可以打定個左燈。睇塊鏡望下個盲區入翻嚟左手邊嗰條線就得噶啦，一路 keep 住直去。好啦，我哋打翻個左燈，往個左盲區吸翻去原有行車線就可以噶啦，已經。OK， 開車前就要望翻左右嘅，因為你架車慢咗咧。佢褪緊尾，我哋2個車前停一停低架車，睇下對方發生咩事先。好啦，由於前面雙白線咧，我盡量都唔會爬頭住，同埋咧前方咧已經嗰個伯伯咧，我已經上完車噶啦。我哋咧就鼓勵啲學生就等一等先，唔好咁樣抽出去，如果有雙白線。開車前咧，差唔多開車啦，望一望你嘅左右，特別開車望一望你嘅左右，有冇車側邊攝埋嚟？後邊有粉紅色車咧，會唔會突然間從後抽出嚟咧？我哋都要望一望嘅。好，望左望右。
我哋打右燈啦，我哋越過障物要望一望右邊有冇車過你。好，打翻左燈，回翻燈，望一望你嘅左盲區，你喐翻車，冇入翻原有條線。呢條線全程咧行翻條路嘅正中間得噶啦，最好就微挨啲啲的咁多去右手邊，由於你左手邊有排車泊緊喺度。係啦，前邊度咧就微微咁望一望下左手邊，入翻少少中間就得啦，望一望翻個盲區。好啦，前邊嚟講咧，由於你嘅左手邊咧會有啲旅遊巴嘅泊車位嘅，我哋呢一度開始咧，慢慢預早望望右邊冇車過你之後咧，就微挨少少你嘅右手邊，去避開你嘅左手邊嘅旅遊巴泊車位。好啦，呢度咧打掂個左燈，我哋係要入平排之後咧，望一望個左嘅盲區，入翻嚟左手邊條線嘅裏邊。好啦，直去之後咧有件障物處理，我哋做一個叫做超物體嘅動作。打定個右燈，預早望翻個盲區，咁啊越過障礙物。好啦，我哋考試嘅第一條線係前方路口轉你嘅右手邊嘅，入翻盲，往左盲區入翻嚟，之後就轉右。嗱，讓路口要停一停第一架車，因為呢個路口都好繁忙下嘅，係好多車。左右望一望冇車嚟，我要睇對面冇塞車。呢度要確保一切冇車先好去啊！繁忙㗎喺度啊，留意翻咁多位學生啊！但個頭伸前啲睇咧都要咁做㗎，因為睇唔到嘅有機會。對面車轉個彎就唔好入住。好，前邊個燈位咧，就轉你嘅左手邊。紅燈亮起時咧，我再次等候停低啊！紅燈亮起，我哋就停低喺度。嗱，頭先個路口咁咧係有啲繁忙嘅，咁啊冇辦法要確保有冇車嚟先可以轉去右手邊啦。頭先個路口，咁同埋樣嘢特別留意下，頭先咧如果有車係轉緊入嚟嘅，啱個車係轉入嚟嘅話咧，其實我哋都唔應該去住嘅，等佢轉埋嚟先，我哋先可以去。好啦，綠燈斬到，斬緊燈啦，你可以睇睇學生啦。斬燈嘅我哋開始望左兩邊，得燈啦，差唔多開車噶啦。嗱，呢個位咧，有時一轉左咧，就即刻有死車停喺度嘅。有時咧，我哋晏晝咧呢個位好難考牌嘅轉彎咧，咁啊學校區裏邊咧就好多障物處理嘅。我睇緊轉左多唔多障物處理，如果多嘅話咧，我逐下教啲學生點樣處理，因為極度難嘅嚇。轉左係好多車咧，對學生嚟講呢群。好啦，一轉彎，而家架車停喺度，即刻打個右燈，做一個回頭望。嗱，呢度已經處理緊一個窄線嘅問題啦，已經係。嗱，今日個路面好繁忙啊，我盡量帶啲學生點樣處理到。咁如果係要打翻左燈，係要望翻個盲區翻嚟裏邊嘅。好，回旋處我哋預早呢度收慢，及定你嘅9點方有冇車嚟緊，10點冇車冇啦，我哋就向前行。好啦，前方嘅藍色車咧，我哋咁早已經可以打定個右燈噶啦。由於前邊係一個好窄嘅地方嚟噶，我哋差唔多度咧斜少少，稍為接近停一停，望一望個路面，嗱係有車嚟緊嘅。其實我哋呢個時候咧係要斜停低去等，見著過晒先嘅，我哋過唔到嘅。嗱，記住嗰隻開車咧，你望翻左右鏡啊，紅外就特別望一望翻。好啦，佢走咗之後咧，我哋回頭望就窄去中線。好啦，由於原來佢哋開翻車嘅，唔緊要噶，望翻左邊鏡。入翻嚟裏邊嘅左盲區，入翻嚟左線都得嘅，冇問題嘅吓。我哋繼續直去。
嗱，右邊嘅車冚埋嚟，我收埋俾人入咗嚟先。好啦，直去之後咧，有啲曲線位嘅，我哋係唔可以踩嘅吓。咁同埋斑馬線預早睇定你嘅左右有人喺斑馬線等緊嘅，我哋要停車，直到對方行人完全上晒行人過路線，你先可以開車嘅。開車前望望左同右。好啦，前面好多障物處理噶啦，咁我哋打定個右邊燈號，睇定最遠嘅迴旋處有部車嚟緊，冇咁早可以回頭望冇車就暫時噶啦。嗱，由於一架車對面嚟緊，我哋要入翻嚟嘅左手邊，入翻嚟左邊，望翻埋佢入翻嚟，因為對面車嚟咧係去唔到嘅。我哋好再翻望回頭望，冇車就暫時留意左右對面有單車。好，再回頭望一次，再睇冇車，我哋行得。盡能力，我哋唔好逆線，盡量左邊碌都掂住條白線。好啦，前面迴旋處咧唔需要擔心嘅，係塞晒車，但我教一教學生點樣考法。路口前望望冇車出嚟，冇嘅話咧，由於你迴旋處你嘅右邊好多車噶嘛，我哋左邊有啲位嘅，慢慢挨少少左，咁啊盡量攞翻開少少，睇左睇右得噶啦，邊度啲位多就去翻嗰邊就 OK 噶啦。好，直去之後咧，咁由於左邊啲死車噶嘛，咁我哋就靠翻右邊行駛。嗱，對嘅車嚟緊嘅，我哋慢慢拉慢啲，可唔可以慢慢挨翻少少嘅左手邊，等大家空間多少少咧？嗱，咁我去呢度嘅話咧，我哋應該去唔到啦。咁我哋稍微得慢啲先。好啦，除非對面車去唔到，我先再去。好啦，嗱，啲車我差唔多走噶啦，咁我哋預備開車啦。咁啊，佢過咗之後咧，平排望望埋，佢冇車啦，我可以向前啊。有個黑色車位，我哋再做個越角再處理。再回頭望，嗱，對面車衝緊埋嚟啦，咁我哋稍為挨咗。好，對面車停咗咯，我哋回頭望再開車。好啦，紮完線之後咧，我哋入翻嚟嘅左手邊有時間都入翻嚟之後咧，再收慢，睇右邊冇位，我哋再做翻個回頭望，再紮翻少少線。好啦，呢一度開始入翻嚟左線仲快要，好睇一睇你斑馬線望過馬路，暫時未有。前面嘅灰色車我都要打翻右燈多個着物處理嘅。嗱，有車對面我哋拖慢少少可以，稍為。好啦，佢走咗咯，我哋回頭望有冇車嚟，對面有冇車嚟？冇，我哋停一停先，因為有架車對面嚟緊。好啦，每一停車望望倒後鏡啊。好啦，開車再望翻右邊回頭望冇車嚟冇，我哋紮翻線繼續。好，即刻仲快打左入翻嚟，回頭望入翻左手邊行車線。好啦，前邊迴旋處咧，我哋係往翻3點方向去翻嘅，我哋要轉右嘅間啊。預早望你有冇車嚟，冇，我係轉你嘅右邊，即係左燈入翻嚟裏邊。嗱，停嗰時望望倒後鏡，睇下冇車衝埋撞你。嗱，開車望望左右嗰個人冇過馬路，冇，繼續向前行。呢條路咧行翻條嘅中間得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前邊，你左手邊有個元朗大會堂嘅牌嘅，我就打個左燈呢度就轉左，轉左前翻2個車位，我望你對方冇車衝埋嚟。我轉咗之後，先行翻條路嘅中間先。好啦，咁我哋考試線咧係轉左嘅，去到中段一帶啦，我哋可以打定個左燈，開始慢慢挨翻少少左就得噶啦，跟住條路轉左就可以噶啦。但係得嘅就係望望倒後鏡或跟你比，喺臨停嗰時咧都特別望望後邊部車跟得好貼，望望。
嗱，呢位好多時咧，有時左轉咧，有時咧都會停兩架車啦，喺個彎位度，一轉彎冇幾耐咧，有車停喺度，我哋都有機會隨時轉彎咧，就隨個越過轉嘅處理方法噶啦。有冇先？哦，梗係冇。平時就咁久，左手邊有車停喺度嘅。咦，有喎，前面遠啲有架車喎。咁我哋預早做呢個超越步驟同左超車嘅步驟。我望後面埋跟部車，我貼少少巴士，打定個左燈，我左鏡門佢埋嚟先。好，我哋就跟住直去嘅。但係由於對面嘅車佢挨咗少少，右邊我哋靠翻左避一避佢就得噶啦，先。前面紅燈啦，我哋慢慢停低。我哋個概念咧，就每次揼腳掣咧，唔好望啲倒後鏡。嗱，考線一咧，我哋係直去嘅。咁我哋之後咧，我哋個考線三咧，會啱同你行嘅，就同考線一差唔多，但係尾段係唔一樣嘅。望左右，呢句得啦。留意右手邊嗰個大狗女士，跟住考試路線咧，前面轉左就完咗條路線噶。前面路口咧，左轉就係完咗條路線噶啦，係啦，一條線就完啦，線就多謝各位睇睇我段影片啊，有啲咩問題嘅，可以喺留言下方去留言嘅，咁我都會盡量解答翻啲學員嘅，多謝晒咁多位。